我哋今日嚟咧就係呢個係永吉街嘅永吉街嘅城里商業大廈。咁呢個就係低層單位1331尺咁而家係可以睇到入邊嗰個裝修嘅咁而家咧就業主自己用緊勝在咧夠大咯，雖然1300尺，但係嚟講都好深。咁呢個就有個雜物房咧有個雜物房咁有個呢啲咁嘅屬於佢自己嗰個內部嘅裝修啦內部裝修。咁佢窗咧就係單邊嘅啫，窗係單邊，但係嚟講都 OK 嘅可以望到出邊嘅咁同埋咧佢呢個咧就係叫做獨立冷氣。咁譬如話你做得夜啲譬如話做到12點1點都冇問題咁呢個喺中上環嚟講咧都叫 OK 嘅。咁業主話個價錢可以商量嘅，揾6000蚊尺度，有興趣聯絡我啦。